今日蘋果仔帶你探索沙漠學校。嗱，呢間學校咧係分咗上午班同埋下午班嘅。咁大家而家見到呢一班同學仔咧係讀緊下午班嘅，咁年齡咧大概係4至7歲左右嘅。沙漠嘅學校咧全部都係平房嚟㗎，環境一般都比較寬敞。嗱，我哋而家睇下另一個課室先。嗱，呢個課室咧入邊有幾個獨立嘅洗手間嘅。因為咧，呢一班咧係啱啱適齡入學嘅小朋友嚟㗎，年紀都比較細嘅，需要特別照顧，所以學校咧安排咗呢個課室俾呢班小朋友上課嘅。嗱，我哋繼續睇下第3間課室先。其實呢間學校咧喺沙漠區嚟講咧都算唔錯㗎啦，設施都比較完善。咁大家有冇留意到啊？所有學生都唔需要着校服㗎。嗱，今日就講住咁多先，下次繼續再傾，拜拜。